你好啊，又係我 Ringo 啊，又為大家介紹呢個 projector 嘅產品。咁已經去到第二段啦。咁我哋已經咧係用呢個 iPhone 去連接咗我哋個 projector，經由呢個 WiFi HDMI。咁個過程式就用 AirPlay。咁然後已經接駁咗㗎啦。咁啊，請閂燈俾下大家睇個效果。係啦。其實咧，我哋去用 projector 嘅時候咧，我哋只要個 back 即係個背景夠黑已經冇問題。其實牆身係用乜嘢顏色咧都係冇問題嘅，因為本身我哋公司都係用啲啞色嘅牆紙，所以變咗其實都係出嚟個效果係冇問題。咁啊，為大家去展示下咁兩段片啦，去兩個 Apps 啦，咁然後個效果啦，第一段就係 tvb.com 嘅直線。因為好多人都會問我，究竟去用呢個tvb.com 嘅直線，對於用 WiFi HDMI 甚至連埋部 projector 嘅時候，佢個流程會做得 OK。咁啊，大家都見到個效果都唔錯嘅。咁啊 projector 啦，同埋個 WiFi HDMI 都係行 1080p 嘅。咁啊，放嘅吋數大約可以放到40至60吋嘅。咁啊咁其實係同一個人大約半個身咁高都好嘅牆身播出嚟個效果都係唔會有削弱度嘅。係啦，咁另外啦，咁我哋再播另一個 Apps， 咁就係 NBA.com。咁啊，有時喺屋企咁去睇下波啊，甚至去打下機啊，都係一個唔錯嘅嘢。咁啊，唔知相信有冇大家睇 NBA 啦？咁啊，勇士已經贏咗啦，贏咗騎士。咁你可以俾大家睇個效果，個解像度都係去到1080p。咁同埋個顏色色澤啦，都係比較鮮明嘅。同一般坊間嘅投影器唔同，我哋係比較高質素嘅，同埋個質素啊、流暢度啊都係唔錯嘅。咁亦都係啦，你見到個色澤啊，甚至流暢度，梗係同普通嘅電視機係冇乜分別。係，所以如果朋友嚟到你屋企嘅時候，如果攞部 projector 出嚟，咁然後去俾啲朋友一齊 chill 下，咁然後一個廳度播部 projector 喺度睇波，都係唔錯嘅選擇。咁另外啦，其實咧，我哋去做呢個產品嘅時候咧，亦都會諗到一樣嘢係好特別嘅。咁啊，呢樣特別嘢其實係咩咧？就係有冇諗過喺天花板度睇波啊、睇電影啊，同個老婆攬住喺張床嘅時候，咁就喺天花板度睇。咁啊，我可以試俾你睇。咁其實同埋呢部 projector 咧係佢都係充4個鐘頭嘅腦就可以用個半鐘。其實你見到我哋去翻嗱，我而家射上天花板嘅時候，其實都係播嘅質素都係唔錯嘅。所以有冇諗過其實可以瞓喺張床度嘅時候，都可以就係瞓喺度嘅時候已經可以睇到電視，唔使仰望。其實佢質素都唔錯嘅。係啦，唔該大家。